下面咧有獎品嘅，有獎品。我哋一陣都會有啲嘢咧，有啲紀念品咧派俾你哋嘅。好啊，咁咧派俾你哋嗰時咧，嗰個會影相啦。咁你哋影啲相咧，我會放喺我哋嗰個面書 Facebook 度嘅，有冇問題？好，而家咁靚仔靚女冇問題，多謝晒你哋。咁我將個時間咧，我交俾阿 Madam 先好唔好？一陣間先送禮物好唔好？唔該晒。因為我攞個咪學嘅。好，各位唔該啦。咁我咧就係嚟自東九龍總區防止罪案辦公室㗎啦。咁我咧因為你呢邊我呢邊攞我個咪過嚟。主要嚟到咧都係你睇住人都知嘅嘢啊！推廣防煙之前咧，其實我想同大家講少少防罪嘅嘢。有冇跟啊？一臨近歲晚喎，係咪啊？過幾日就係咩事啦？係咪啊？㗎咯喎，臨近歲晚咧最多案件，除咗騙案之外，知唔知啲咩案啊？梗係爆竊啦，係咪啊？咁即係我都知道，其實咧彩虹村就唔係話好多爆竊案嘅，但係咧我都要略同大家講一講啦，因為始終臨近歲晚好多人出嚟揾食嘅，係啦，咁樣咧呢啲大家住嘅地方，其實咧嗰啲水渠都係外渠嚟嘅，係咪？外牆嘅喎，咁你哋有冇住低層㗎？有冇住低層啊？有住低層嘅話，最驚係咩啊？最驚老鼠。係啊，除咗老鼠之外，有啲人形嘅老鼠啊，就嗰啲賊啊，都會咧趁你唔為意嘅時候咧，就偷雞咧，就好似老鼠咁爬去你屋企喎。啊？係啦，呢個都係一個重點啊，同我哋證明啊，呢個咧都係一個重點嚟㗎。即係咧，其實咧啲賊咧從來都係中意啲容易入到去嘅單位啦。如果見到你難少少嘅，佢都唔入到去揀下一間。係啊，係啦，咁所以咧，如果你住低層嘅話咧，記得咧要鎖緊門窗啦，即係特別係啲窗啦，唔係話高層唔使喎，高層都要嘅，因為咧有時啲有啲賊咧，而家新手好犀利㗎，佢哋隨便咧可以爬得更加高嘅地方都可以嘅嚇，所以大家無論如何喺你瞓覺嘅時候又好啦，出門口嘅時候好啦，記得要鎖緊翻啲窗啊嚇，同埋咧，如果出咗門口記得就要鎖埋啲門啦。係啦，冇閂窗就好危險啦，同埋咧，你記得咧就頭先阿婆婆講得好啱啦，有棚架，如果呢邊附近有棚架未拆嘅話，都要小心。係啦，係啦，咁你自己要加緊觀察下個情況啦。係啦，因為咧棚架係好好爬，你見到啲細路仔爬嗰啲攀棚架㗎啦，三兩下手勢爬上去，棚架同嗰個公園嗰攀棚架差唔多，即係好好爬嘅。係啦，咁同大家記得要即係出門口要鎖翻好個閘啦，個閘咧一定要係堅固嘅喎，唔好咧用啲好簡陋嗰啲閘啊嚇。咁同埋記得咧嗰啲鎖具都要係用翻啲優質少少㗎啦，唔好用啲一剝就爛嗰種啦，唔好貪平啦嚇，因為你貪平嘅話，好容易會造成更大嘅損失嘅。係啦，咁跟住你啲窗有冇裝窗花㗎？有冇人冇裝㗎？唔好掣啊！要裝窗花，同埋窗花記得咧要如果你活動式能夠開到嘅話，記得要用翻個鎖頭仔鎖翻住佢啦。咁就增加嗰個白人係想入去你屋企嗰個能力。係啦，大家要注意啊！同埋記得咧，屋企就唔好擺咁多財物喺度啦。即係嗰啲我知你哋㗎，有時會冇擺啲餅罐啊、月餅罐啊嗰啲喺屋企啊，跟住擺金器、擺現金啊，唔好啊！唔好擺咁多呢啲喺屋企啦，又最好一個保險箱啦，好唔好啊？如果你真係要擺屋企嘅，就唔該擺個夾萬仔喺屋企，咁就個夾萬要鑲落個牆度嘅，咁或者櫃度嘅，咁會好啲。係啦，咁同埋你哋即係記得啲後備鎖匙，有冇成日大頭蝦諗住啲鎖匙唔帶，跟住就擺喺個地氈底啊？我知你哋㗎，嗱鐵閘啊，地氈底嗰啲咧唔好掣啊！你呢啲嘢咧你哋自己以為冇人知，我知啲賊都會知，佢哋會去揾㗎嚇。係啦，咁同埋真係唔好擺嘢啦，唔好擺咁多嘢喺屋企啦。咁同埋你哋咁多年老街坊啦，係咪啊？大家守望相助啦，留意下有冇啲可疑人士出現啊！如果有可疑人士出現咁點啊？通知保安啦，同埋可以報警啦。總之就唔好諗住自己好神咁走去追嗰個可疑人啦，唔需要嘅，冇必要做呢啲嘢。咁你哋通知翻保安同埋警察就得㗎啦。係啦，跟住咧我哋就講防騙嗰 part 咯喎。防騙有冇人認識佢啊？有冇人認識呢個？跟住睇得清唔清楚？其實睇得唔係好清楚係嘛？
係啊，提子啦，咁有冇人知提子佢個口號係乜嘢啊？有冇人知先？睇下先。你婆婆你講下。提防咩字話？提防騙子係啦，啱啦，俾翻個禮物仔啊婆婆先係啦，咁樣咧，我哋政府咧用咗好多嘅資源咧去到做咗呢一個吉祥物提子啦，就係希望提醒大家提防騙子喎。咁其實咧我哋呢個騙案已經喺香港流行咗好多年啦。2019年開始咧，其實就個數字已經開始明確地係增加緊啦，直到2024年啊，都係一直呢6年係一直上升。不過咧，咦咁啱我哋統計咗2025年嘅數字啦，終於我哋嘅騙案數字都回落翻少少啦。咁係咪代表咗我哋贏咗啊？梗係唔係啦，係咪啊？其實咧我哋個數字只係微微咁下降咗少少，下降咗千零宗嘅啫。咁其實我哋輸緊嘅錢咧都成81億喎。81億係咩概念啊？我就唔知係咩概念啊，因為我從來都冇用過咁多錢。但係我就係知道咧，如果俾騙徒呃到1蚊咧，都係我哋輸咗。所以我哋希望咧就提醒大家咧，記得要守緊自己荷包啦，唔好俾騙徒攞到你1分1毫。咁我希望呢個願景就係之後嗰個數字會每一年下降，直到去0為止啦。係啦，咁大家有冇聽過啲電話打俾你哋講啲無謂嘢㗎？好多啦，係咪啊？每日都好多啦，係咪啊？有冇認識㗎？打去揾你。係，你認咩㗎？我係你個仔喎。個衰仔通電話啦，收線啦。收線係咪啊 ？OK， 好，俾份禮物你先。仲有扮啲乜嘢㗎？頭先邊位舉手啊？係。講咩話？唔緊要啦，咁其實咧就嗰啲騙徒都係一貫嘅手法啦，打嚟認親認戚係咪啊？認親認戚、認仔、認女、女婿都唔一定要親戚嘅，朋友都會嘅喎。例如以前嗰啲隔離鄰居啊、同事啊，或者係啲總之你諗得出、諗唔出嘅都會去扮啦。係啊，所以如果遇到呢啲電話，其實有啲咩做法咧？我哋有咩做法啊？通常係啦，收線係嘛？收線。咁除咗收線，點解要收線咧？因為咧，其實咧人嘅心理咧係好奇妙嘅。有時你覺得自己係真係唔會俾人呃㗎，但係咧你越諗住自己唔俾人呃咧，但係你聽多兩句咧就會唔小心墮去騙徒嘅陷阱度喎。佢越講你就覺得越似層層，所以咧為咗令到嘅騙徒唔好咁容易說服到你咧，第一件事就係一接到啲電話就即刻收線。收咗線咁樣咧就唔好再俾機會佢繼續講啦，因為真係係啦，係啊。係啦，咁收完線之後咧，咁頭先佢話係你個仔喎，咁你點算啦？收完線啦，你會知道點做啊？你會等先。梗係冇仔喎，又話有仔。咁如果你有個仔，你會點做先？收線然之後點啊？唔好理佢，或者跟住你會選擇，你有冇佢嘅電話㗎？你有你個仔嘅電話嘅喎，你會選擇點做？係啊，咁係啦，咁你就OK，你。咁係啦，係啦。如果收咗線嘅話咧，咁就可以即係做翻啲核實啦，係咪啊？做翻啲核實嘅工作啦，即係可以打翻電話去俾你個仔，即係平時用開嗰個電話號碼，你就用翻嗰個電話號碼打俾佢，問下阿仔，關心下佢啦。如果內部聯絡都關心佢，頭先係咪有啲咩事情發生咗啊？係咪俾人拉咗啊？要錢啊嗰啲，咁你問多兩句咧，其實你就會發覺你第一個接嗰個電話咧係詐騙電話嚟㗎咯喎，咁所以就記得啦，我哋有3個步驟嘅，就係收線同核實，最後一個係揾求助嘅。如果你發覺頭先即係需要求助，你會揾邊個人幫手啊？999咧就如果唔係好危急嘅話，我就建議大家有個防騙熱線，呢個課外題，有冇人知道防騙熱線幾多號？咦，等婆婆知係咪？122。哇，係啦，1822防騙熱線啊嚇，呢個犀利啊，婆婆。係啦，咁跟住咧係啦，可以用嚟洗
活嘅。好啦，咁除咗嗰啲騙徒會打電話嚟認親認戚之外，仲會打電話嚟扮一啲你同佢以為冇乜關係嘅人嘅喎。例如有冇試過收到扮警察啊？哦，係啦，呢就扮仔女啦。咁佢一講呢種咧就係扮啲你覺得係一啲平時比較有權威啲嘅，即係例如你當係警察啦，扮公安啦，有冇試過啊？話你啊喺內地扮咗，咦嗰度有位中聯辦，你信唔信佢啊？嗰時？咁你點解唔信佢咧？有咩動到你覺得佢係假㗎？多啲人講嘅嘢仲唔信佢？係啦，所以其實咧就同大家講聲啦，即係你呢啲扮咩中聯辦啊、國安處啊、總之入境處啊、海關啊，全部第一件事我哋都要抱一個懷疑嘅態度。繼而咧，跟住咧就行動做翻同一個動作，咩動作啊？佢話佢係公安喎，跟住點啊？你會點做啊？會後面叔叔嗌賣到出嚟係咩啊？佢話開班扣友啊，叫乜幾錢咯？佢入去唔好咯。跟住係啦，咁係啦，咁你第一個動作頭先教過啦，係咪啊？要收線，第一件事一定要收線，千祈唔好相信佢，因為咧你越聽就會越驚㗎啦，因為有時佢就係話自己係公安，話你喺大陸咧即係犯過法啊，亂咁過馬路啊嗰啲咧，跟住之後要你調查啊，話要罰你錢，你驚唔驚啊？係啦，都有嘅，呢啲都係其中一種手法啦。總之，最勸大家如果收到呢啲所謂嘅叫做公職人員嘅電話咧，首先第一步都係收線先嘅，收咗線再諗對策啦，係咪啊？咁如果佢話佢係警察嘅，咁你咪打電話，你咪又收線咯。跟住之後，頭先阿婆婆講咗個寒熱線喎，係咪啊？18222你可以打電話去查詢下啦，問下佢，不如其實呢啲團體會唔會真係咁樣無啦啦打電話俾我㗎？你問多幾句咧，你就會發覺其實好彩頭先我收咗線就係咁樣，係啦，記得要唔好相信啦。嗰啲公安咧好蠱惑㗎，係嘛？咁佢哋咧就會問話你犯完法之後咧，佢就會開始用好多嘅方法咧去攞你嘅個人資料啦，同埋銀行戶口啦，跟住之後再攞密碼。繼而就轉走晒啲錢嘅，係啦，同埋佢哋咧好誠懇嘅喎，佢哋咧會做好多道具啦。你哋嘅電話冇呢個視像功能㗎？有嘅係咪啊？如果有視像功能更加小心啦，佢哋咧就會咧用視像電話打電話俾你哋啦，跟住就着到成身咧好多戲服啊，着到好似公安咁樣啦。係啦，好等半嘅，跟住咧就會用埋佢嗰個嘅叫做委任證咧，同你去展示俾你睇啦。跟住就同你講一大堆嘅嘢，就令到你相信佢真係一個公安。佢哋甚至認真到咧，佢哋連個背景後面咧都係好似個公安廳，令你覺得佢係真係一個公安咁樣嘅。係啦，跟住就仲有好多道具嘅，就嗰啲通緝令啊、搜查令啊咁樣啦，就令到你相信。越睇咧就會驚嘅，所以咧我就成日都同大家講就係第一步一定要收線，就唔好令佢再俾多啲嘅嘢你去睇，令到你覺得佢真係一個公職人員同埋會對你調查嘅。咁我都要即係而家我哋係警察啦，我就會同你講啦。其實香港警察咧係喺香港執法嘅，但係咧我哋就絕對唔會用電話嚟同你查案同埋調查你啦。我哋一定係會咧喺即係當我真係想揾你啦，咁我就會去法庭嗰度申請張真正嘅搜查令，或者係拘捕令，跟住總之就上去你屋企度邀請你嘅，咁你到時會展示嗰啲嘢俾你睇啦。當然我哋話要調查你嘅時候咧，會唔會就咁喺你屋企度直接調查啊？唔會嘅喎，我哋會帶你翻去警署，真正嘅警署，即係大家都知道而家我哋住呢個係彩虹村啦，最近嘅警署喺邊度啊？係啦，黃大仙警署啦，咁就會帶你去黃大仙警署嗰度咧，就會同你坐喺嘅警署入邊咧，就慢慢調查嘅。咁真正大家都知黃大仙警署喺邊㗎啦，咁入到去就冇假㗎啦，係咪啊？即係唔會成個警局嘅人夾埋嚟呃你㗎嘛，咁就真正嘅調查啦。同埋咧，我哋就如果真係要問你攞任何保釋金嘅話咧，係咪會喺屋企同你收咧？唔
唔會嘅，我哋一定會係喺警署入邊有一啲着住軍裝嘅人員咧，就係向你直接收呢個現金啦。記住喺警署入邊喎，同埋一個着住軍裝嘅人同你收喎。如果有人約你話你要喺黃大仙警署出面嚟同你交收呢啲嘅保釋金，就一定係假㗎咯喎。係啊，同埋咧如果辦公安嘅話，就可以同你講啦，因為公安其實喺香港咧係冇執法權嘅，佢哋必須要透過我哋香港警察咧係去接觸你哋，跟住之後繼而做調查嘅。咁所以如果有公安直接聯絡你哋嘅話咧，咁就肯定係假嘅，係啦。所以記得啦，同埋好多嗰啲嘅入境啊、海關咧，其實如果你冇曾經申請過我哋服務嘅話咧，佢哋係唔會特登去主動去接觸你哋嘅，所以收到啲電話都可以係視作為假嘅先，千祈唔好相信住。係啦，咁頭先咧有婆婆話過，除咗扮公安、扮仔、扮女，仲有扮咩啊？係啦，扮郵包啦，即係扮而家我哋咁中意買嘢，係啦，扮下順豐啊，扮下順豐啊，菜料啊，仲有扮下啲，例如你哋用咩電信商㗎？即係嗰啲打電話嗰啲啊，例如中國移動啊，係咪啊？咁當呢啲你都冇去接觸啦，但係總有啲服務你係會用到嘅。騙徒咧好蠱惑人，你甚至會扮一啲我哋一定用嘅服務，包括水務署啦，有冇收過啊？扮水務署，跟住之後咧就打電話嚟話俾你聽，你而家嗰啲水費未交，我哋cut你水啦，咁你驚唔驚啊？大鑊啦，冇水用啦，咁點算啊？咁你就係啊 Lina 佢就叫你去過錢俾佢啦，咁過唔過啊？梗係唔過啦，係咪啊？大家有水費單收㗎嘛，即刻咧收咗錢之後咧，打翻水費單上面嗰個正確嘅嗰個客服電話去查詢翻咁就得㗎啦。千祈唔好去輕易相信呢一啲嘅客服啦。係啦，佢 cut 到先算啦，係咪啊？騙徒嚟㗎嘛，係啦，所以你就唔使擔心。係啦，咁所以記得就都係嗰個步驟。如果打電話嚟話係嗰啲銀行客服又好，電信商客服又好，嗰啲公用服務嘅客服都好，全部都直接收線就可以啦。係啦，咁樣啦。咁記得啦，如果嗰啲真係有真正嘅客服打俾你，其實咧佢哋係絕對唔會同你去講要求你去出話一啲嘅個人即係好個人嘅戶口資料俾佢聽嘅。即係嗰啲銀行戶口咧，佢係唔會問你攞啦，亦都唔會叫你直接過錢落去一啲好可疑嘅私人帳戶嗰度嘅喎。咁因為其實當真係水務署啦，如果佢要你交錢，佢都要過落一個真係寫住係水務署嗰個名嘅戶口啦。點會過落去一個九唔搭八嘅個人戶口度咧？咁呢啲都係啲蛛絲馬跡，大家要留意清楚咧。就係可能冇聽講咗，同埋有時就係時運低啊，有時大家以為今日你覺得你唔會俾人呃，但係有時真係時運低，或者嗰日真係好唔知點解迷咗，聽咗嗰個騙徒嘅説話，跟住就出事㗎啦。所以大家要時刻都要保持住警覺嘅，係啦。大家有冇用過我哋個防騙視伏器啊？如果冇嘅咧，都建議大家去用翻啦。即係如果有用電話就建議用翻嘅。咁因為其實而家我哋呢個防騙視伏器咧就有好多功能啦，有3個功能嘅，就可以幫你個電話咧係偵測到一啲曾經進行過詐騙嘅電話號碼。一旦有嗰啲電話號碼打電話俾你嘅話咧，我哋個 app 就會提示你啦，就會彈個提示出嚟話俾你聽，呢個電話已經係曾經有人因為呢個電話而中過詐騙案㗎啦。咁就麻煩你就收線啦咁樣。當係啦，咁如果有用網購嘅精靈啲用網購嘅話咧，我哋都會有一個提示，即係如果你入咗啲詐騙網站度咧，我哋都會彈個提示出嚟話俾你聽嘅喎。係啦，所以大家可以下載啦。咁我哋陣間會派嗰啲嘅宣傳單張上面都有呢個防騙視伏器嘅二維碼啦。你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可以即係揾屋企人或者揾朋友幫手去下載翻呢一個應用程式嘅。係啦，咁樣係啦，我分享到呢度。跟住咧，其實我哋之後有啲嘅宣傳單張同埋一啲紀念品派翻俾大家嘅，咁就黃大仙警區嘅警訊會員會過嚟幫手派一派嘅，係啦。我今日咧揾咗啲奇樂嘅老友記咧，咁幫手幫你做宣傳佢哋自己咧，可能細你哋1-2個月嘅啫，可能有啲人帶你哋幾日嘅。有冇所謂啦，聽下。
陣間咧就會同大家都影翻張合照嘅，係啦，大家坐一坐先啊，有咩拍嘢啦？攞住張宣傳單張一齊影翻張相，好唔好啊？唔係交差，係想大家都知道呢個信息，大家都攞住。有冇人未有㗎？呢度啦，有冇人未有㗎？你好，你好。